好，歡迎大家嚟到上官子嚟 YouTube channel。今日係2025年，我哋又嚟到月尾啦。咁呢一集呢，今日有個嘉賓喎，你講下你係邊個先？朋友你好，大家好，我係阿凡啊。阿凡哥，咁呢就我哋今日好開心啊嚇！阿凡哥話：師姐想同你傾下偈，我哋一齊去做集節目啦。係啊。鼓勵下啲網友咧，你有咩想鼓勵佢哋啊？哦，冇啊，唔知大家今日過成點呢？今日天氣落雨喎。今日晏晝黃色暴雨，落足一日。有冇？而家都仲有少少滴滴答答聲，希望一陣間我哋喺度錄嘅時候，唔好再落咁大雨啦。雨咪兩部冷氣機咧，滴滴答答，滴滴答答。我哋嘅背景音樂咧就係滴滴答答嘅。係。咁啊，大家有冇俾呢個天氣影響到個心情咧？唔知。一定會嘅噃。點解嘅？有太陽咧，個人係會健康啲嘅。精神啲啦，應該。精神啲，開心啲嘅。你冇發覺去到冬天咧，啲冇太陽嘅地方咧，係特別多病痛啦，或者啲老人家咧，如果去到冬天，亦都特別多問題嘅，即係如果冇太陽嗰啲日子咧。呢個真係冇辦法改變嘅，咁生老病死啊嘛。咁每個人都要經歷。生住壞滅嚇。咁啊，其實今日師姐今日嘅節目咧，我想講咧，我真係想同你討論下。究竟而家經濟唔係咁好啦，環境好差啦，咁同埋都睇到好多社會上咧，最近都比較多咗人咧，去結束自己嘅生命啦，遇到困難嘅時候，咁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喺逆境中咧，令自己咧係可以放下一啲嘢，去迎接逆境咧，去面對逆境咧？其實你講呢樣嘢一路都發生緊㗎，冇停㗎喎。唔係咁，我自己啊，我自己覺得啦。咁如果你面對逆境咧，即係如果你遇上煩惱或者逆境啊，咁其實有啲嘢你係避唔到㗎嘛，你咪接受佢咯。你講緊嘅係細逆境定大逆境先？細逆境，自己嘅逆境。因為逆境可以好多分類，可以分好多種級數噶嘛。自己嘅生活困難啊，或者失業啊。係啦，你失業啊，即係失業可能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㗎，對某啲人嚟講。學業。但係有啲再嚴重啲嘅，可能同一時間失業啦，感情又出問題啦，咁跟住屋企又不和啦，或者屋企又突然間有人有重病啦，即係幾樣嘢一齊炸埋嚟，呢啲好難頂㗎喎。咁你講緊嘅逆境係邊一種啊？包晒失業、經濟咧，而家講經濟差先。經濟，我答你唔到，我哋大家都喺呢個咁嘅大環境之下。係啊，咁嗱，譬如你譬如真係如果你做咗份工20幾年，你突然間有一日俾人炒咗啦，你當然係好彷徨啦，你當然係可能有啲唔知點做嘅方向啦，但係你仍然有好多選擇，好多路喺你前面㗎嘛。睇下你點樣去放得低嗰個身段啫嘛。一啲人嘅啫喎，其實即係如果以我嘅社會經驗望翻轉頭，有啲人佢入咗嗰行，佢成世只係做過嗰一行嘅啫。佢突然間嗰行冇咗，消滅咗喺呢個世界，喺佢嗰個地方，可能嗰個行業係冇咗嘅，因為即係時代個巨輪影響 AI 啦。嚇，即係總之唔理咩原因啦，總之佢嗰行被淘汰咗。你叫佢突然間轉工，佢適應唔到，會有呢啲人嘅喎，你有冇見過？有。咁咪係咯。咁你仍然要生活喎，你仍然要呼吸喎。唔係，即係我意思，即係所以你話就算轉工失業嚟講，你對唔同嘅人，其實個個人嗰個狀況都唔同咯。我明白。即係你話後生啲嘅，而家年輕啲嘅就唔同咯。佢哋而家面對嗰個世界就係，我讀完書出嚟揾唔到嘢做嘅，或者都冇希望嘅。10年前、20年前，大學生出嚟萬零蚊人工，咁而家都係萬零蚊人工。但係所有嘢就貴晒，通脹啊各方面，根本係。所以我哋唔可以用以前嘅思維去諗而家新一代咯。所以佢哋會覺得我咁慘，哇！翻工賣晒啲時間俾你做乜啫？又要加班，又成，又要翻工，又要俾老細，即係成日睇住監視住，跟住同同事之間相處，同埋好得意嘅，你賣咗時間俾佢，佢係要求你嗰10個鐘8個鐘，係全時間都係叫做咩？高效率、
咁去做嘢，其實人嚟㗎嘛，你咪機係械人咯。咁其實好多人都頂唔順㗎，你又唔係俾得人工好好啊，佢又覺得好辛苦啊咁樣。即係我講翻以前一啲即係打工仔嘅經驗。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而家新一代嗰啲，佢哋寧願我唔會係打一份長工，鬥你嗰啲咁奀黐黐嘅人工，我寧願炒散做多幾份。咁我唔使俾你綁住，我唔中意翻工嘅，我儲啲錢嘅，我要去下旅行咁樣。即係我覺得而家啲係唔同咗㗎啦。而家係啊，我都覺得，即係佢哋好多方法嘅，可以做 YouTuber 做 YouTuber 啦，係啊，或者網上嘅買賣啊，都可以有一個生存條件嘅。即係做網購少少嗰啲拍賣場嗰係啊啲 Carousell 嗰啲係咪類似？睇你賣乜啦？都係啊。好似你咁賣玩具得唔得啊？即係有啲好勁嘅玩具，哇！好經典嘅，以前由細玩到大嗰啲，儲好多，抌上網賣多唔多人買啊？都要花時間㗎啦，嗰啲。係咯，嗰啲即係你就算做一個好少嘅網上拍賣場經營，都要花好多時間㗎嘛。即係你放每一樣嘢上去賣嘅時候，你都要即係個 description 啊寫得好清楚啊，影相啊成啊。咁如果有人問嘢問價查詢，你又要對答啊，又唔可以。呢個當然啦，呢個當然要慢慢去。即係唔可以 WhatsApp 咁對某啲人已讀不回啊，唔得噶嘛。係啊。係咪先？所以而家嗰個情況係唔同咗嘅，即係如果你講失業啊、講工作嗰啲，我覺得真係同我哋以前啱啱讀完書出嚟，佢係好需要多啲人去返工去做嘢或者文職嗰方面，你係好容易揾到份工嘅，係唔同嗰兩種世界咯。咁你頭先講緊社會嘅逆境，而家同以前真係唔同喎。係啊，但係我自己都係堅持咧，唔可以咁輕易放棄生命。咁你話香港而家我諗最慘嗰啲人係買咗樓嗰啲咯，變晒蟹啦，負資產。負資產咯。咁但係冇辦法㗎喎，你自己選擇㗎嘛。其實嗌咗你唔好買樓，幾年前已經叫咗你啲人唔好買㗎啦。你知道呢度係一路。個經濟係差㗎啦，係啊！你19年之後走到嚟今時今日，你其實以前都知㗎啦。就算我哋唔睇嗰啲乜鬼嘢財經台啊，你用 common sense 諗下，你都唔會啦。你都知道呢度咁樣搞落去法啊，繼續啦嚇，繼續啦！你最好拉埋阿成哥去坐監啊，搞大啲啊！你啲樓價即刻再跌啊，再跌多50%都未夠啊！你咪繼續搞佢咯。所以。唔係，既然你選擇咗，你都要面對嘅。我只係睇你講，即你當然係唔甘心或者冤屈啊，或者好多怨氣啦。但係你都要。咁嗰啲人買樓係咪要俾人誤導嘅咧？我又想知啦。有啲人係唔睇新聞噶嘛，即係信專家噶嘛。死得啦！但係而家最近個專家嗰啲網上吹阿湯神仙啊，而家都搞唔掂啦。但係你點講？四大燈神啊，香港。你唔可以冇常識噶嘛，做人。即係咪因為你人哋講你就信咧？你唔思考嘅咩？都會嘅，如果唔係點會咁多人遇到騙子啊？香港係好多人好有錢，但係而家都開始改變緊啦。唔係嘅，都會嘅。我即係講翻，我之前知道一啲狀況就係，我哋以前有個朋友啦，係曾經嘅群組。佢屋企人係做醫生嘅，真係唔睇新聞㗎喎。咁嗰啲毒針有咩問題唔知㗎喎。咁政府要你打佢就真係拍針啦，1針2針3針嘅，做咗全身教，即係可能要佢做家姐嘅話翻俾佢聽。喂，其實嗰啲針冇問題嘅，唔好打，唔舒服開始提你又唔信。而家我要俾多啲資料你自己信啦，聽翻。即係佢哋原來。喺佢個專業嗰度由朝到晚，可能淨係喺度醫病，佢係真係同呢個世界脫節嘅喎，有呢啲人嘅喎。真係唔去尋根究底，人哋講就信咯。咁如果好嘅嘢當然係好啦，咁如果係有問題嘅，你都唔去諗，你照信嘅，咁枉你讀咁多年書啊！冇計嘅，因為你見到而家都係咁噶。佢呢排話嗰隻變種 Covid 又翻轉頭，我翻屋企同我爸我媽開個電視機一睇。佢哋成日睇開咩台你都知㗎啦，長期都係嗰啲台㗎啦。佢已經係瘋狂賣廣告，叫你啲人去打針㗎啦。即係打針防止新冠咁樣，即係又係講呢啲咁嘅嘢咯。咁有啲人佢真係
就好似我頭先講嗰個 case 咁啦。如果嗰個人佢就算係做到醫生啊，佢因為一日好多時間都喺度招呼啲病人，佢都冇時間睇新聞。咁你翻到屋企開住個電視機或者去茶餐廳食嘢，或者電視機都係播嚟播去都嗰啲台，播嚟播去都嗰啲新聞無限都咁樣逼你聽。咁佢咪信咗係真嘅咯？嗰啲講嗰啲嘢，哎呀要打針啦，哎呀病啊要打針啦，流感啊又打針啦，咪死啦都唔識講。即係我哋同你講緊嗰啲係 common sense 或者要保護自己，係咪要睇多啲資訊先呢？所以我都唔識。即係每個決定要真係聽多啲人嘅意見，睇多啲先去做咯。即係我見到我有啲朋友都係㗎。22年買樓買咗龍床盤，唉，做打幾份工一個禮拜，都唔休息，都完全休息唔夠。香港人係慘啲嘅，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做一個醫生係忙到分配唔到時間出嚟睇新聞，了解下呢個世界發生緊乜事，接受咗嗰啲政府喺度洗腦啊，嗰啲毒針有問題唔知嘅，叫你打唔打喺邊度唔去得，嗰度唔去得。即係用一啲咁嘅加埋啲政治嘅手段逼你哋，咁佢可能因為就係佢太忙，就算佢有醫生咁嘅專業或者咁嘅高學歷，佢都冇時間睇新聞。嗰啲新聞佢哋接收唔到一啲正確啲嘅資訊，佢連分析嘅機會都冇咯。咁呢度買樓嗰啲更加唔使講啦，嗰啲經紀。100個經紀都話俾你聽，任何時間1年366日都係買樓個好時機啊！係2-3年通關之後啊嘛，尤其是一喼拖落嚟啊嘛，上面。唔係我以前好笑㗎，我行過咧，我即係之前住呢區咧係發展緊㗎嘛，白雲嘅時候一路都起樓，哇起到話叭叭聲，行過條街咧就好多經紀嘅啫，走埋嚟，我有一次經過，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小姐啊，今日睇咗樓未？我心諗，喂，佢好似覺得，喂，你今日買咗棵菜未啊？你買咗餸未啊？入嚟睇下咁樣，佢哋覺得睇樓買樓好似好平常咁一件事咯，買棵菜咁樣咯。嗰啲 sales 係好有問題嘅，所以你話你個 friend 買咗龍床盤，我覺得佢都係信錯人啦。一嚟，二嚟自己唔去睇下嗰個當今當時嗰個局勢啊、時間啊，啲資料唔夠充足，而係落咗個好倉促決定。咁其實仲有多啲嘅，好多嘢就係官商勾結咯。如果你出邊租屋唔係咁艱難，又或者啲業主唔係夾埋啲經紀咁黑心，1-2年就逼你搬走，逼到啲人就成日都要做冇殼蝸牛，逼到啲人搬屋搬到驚，就不如自己買間屋唔使成日搬啊！咁就萌生呢一種買樓嘅諗法，係咪先？如果唔係龍床盤，佢都唔會殺啦。如果假如佢而家租緊嘅地方幾好嘅，租金負擔得到嘅，個業主可能肯同佢簽4年租、5年租，即係等佢安樂啲嘅，佢會唔會咁樣買樓法？有啲嘢係官商勾結，啲政策夾埋晒嘅，我覺得唔係純粹你個 friend 俾人氹買錯樓嘅，唔係咁簡單咯。一齊香港地就係咁樣，做一個假象出嚟，包裝到，即係講到底又係官商勾結，夾埋搭個雞棚屈你哋啲人買樓咯。佢要你成世供樓做奴隸咯。係啊，冇錯。就係咁樣咯。你供樓做奴隸，咁你變咗，哎呀好攰咯，冇時間睇新聞啊！醫生都係咁話啦，冇時間睇新聞啊。咁啊睇埋啲假新聞啊，俾政府奴役啊！你哋成班人咪成世都做奴隸咯。係咁嗱。咁既然你要面對呢一啲嘢嘅時候咧，你嚟到啦，你始終都係要面對噶嘛。咁我自己如果我選擇啊，如果我選擇面對咧，我當然係會面對啦，我唔會逃避嘅。點樣面對啊？負資產咪負資產咯，最多係斬纜減少自己嘅損失。大不了香港都仲有一個破產法，令你可以重新嚟過，係啦，只要你但係你當然你追究唔到㗎啦，你當時嘅決定你追究唔到嘛，你接受咗佢先啦。因為即係造成咁嘅狀況，係已經係唔能夠改變啊嘛。唔係你單方面個人嘅問題，係啦，政府有責任，
香港啲樓價點解貴得咁犀利？地產商有責任。係啦，即係幾方面啦，官商勾結，加埋啦，所以肯去承擔係好嘅，但係真係艱難咯。但係你都要面對啊嘛。如果你見呢一刻嘅損失已經令到你覺得係好危險，咁你望住之後你更加驚啦。咁不如做一個決定啦，你俾自己一個解脫啦。大家要識諗咯，唔好再重蹈覆轍。以前沙士嗰時候，好多人就係跳樓之後空中飛人。係啊，即係97金融風暴之後，亦都係。冇錯。即係每次一經濟大冧啊，股市大冧大上大落啊。或者啲樓價暴跌啊，係因為經濟原因拖冧，又係咁樣。但係其實香港嚟緊應該都係應該脫離呢一種狀態㗎啦。冇錯，都轉一個環境。你再係咁樣搞法，你冇運行，已經冇運行㗎啦，已經。絕對冇。你仲係靠嗰啲咩樓市啊、金融嗰啲？死晒咧！唔係開始向一個下行狀態咯。我行咗好耐啦，唔係啊嘛。而家咪跌到好勁啊！有啲人仲有寄望。我最近聽翻一個新聞，即係聽到一啲網台講一個節目，有個節目講話，有個人租咗20年，固然呢幾年間心動走去買樓。突然間啊！心動租咗20年嗰棟樓，跟住佢買咗棟新樓，點知嗰棟新樓咧，嘣一聲跌咗2球，個市價已經跌咗2球。佢嗰陣時唔夠錢，佢用按90%嘅按揭啦，去即係借咗好多錢。係啦，咁佢而家好驚。咁呢一刻你點做啊？如果我係佢呢一刻，既然知道係咁跌嘅，不如我放棄佢，寧願嗰啲爭銀行嘅錢咧，再用另一啲方法去還，好過你繼續咁跌落，你越爭越多噶嘛。又要俾銀行追，咁不如斬咗佢啦。人真係好得意㗎，失驚無神點解走去買樓嘅咧？仲要係你明知個近況係唔去對路㗎嘛。都難講嘅，即係如果你話再講多啲，有啲係牽涉業力因果啦，係咪突然間行衰運啦，行一啲好勁嘅破財運啦？另一樣嘢就係，同埋佢家嘅風水有冇擺錯嘢？可能撞鬼。係啊，冇錯。可能撞鬼，成日喺個耳邊佢買樓啦，買樓啦，唔好住呢度啦，唔好租屋啦，買樓啦。冤親都有關係嘅，咁當然啦，呢啲咪業力因果咯。業力因果啊！冤親債主都係業力因果其中一條數嚟㗎嘛。你要去承受咯，你遇到。即係如果你係當事人，你就會承擔。如果你真係供唔到，再供唔到落去，繼續負資產頂唔順，你就會越爭越多㗎咋。做銀主盤。但係咁樣搞法，其實銀行都冧㗎喎，一個2個銀主盤，銀行都頂唔順㗎喎。哦，咁起碼佢而家做咗銀主盤先啊嘛，可以。如果到時銀行話鬥快啊！呢間銀行話：我呢個月限額銀主盤30個，唔好咁多。但係其實跟住原來有3000人排緊隊啫，死啦！其實上面咧有啲銀行已經唔打你，唔收銀主盤㗎啦。上面啲銀行都執笠。唔係，係之前係太多呢啲盤，佢已經賣唔出啦，由自己銀行。係咯，佢自己都就嚟執笠咯。係啦，所以佢唔肯放咯，唔肯收啦，已經。佢大陸嗰邊而家話攞錢攞得多咧，超過10萬咧，佢要報，唔係啊，佢銀行就報洗黑錢機制嚟查你。咁大鑊，有急用喎。好變態真係，自己啲錢都攞唔到，擺喺銀行做乜鬼？係咯，我哋都係用正思維去面對嘅啫，係咯。所以。即係香港又慘啲嘅，即係住係最基本嘅。我哋就俾人利用咗好多年咁樣喺度。我哋呢個地方冇辦法，真係生活喺呢度真係好艱難嘅地方。如果真係面對呢啲嘢就堅強啲啦。堅強，冇錯，堅強。你問我講嚟講去都係最好有個信仰咯。冇錯。即係無論你乜嘢宗教都好，我哋佛法就念真言啦，即係用信仰嘅力量去幫你，俾多啲力量你去面對呢啲咁嘅。即係艱難嘅時候咯，即係每一個人面對呢啲逆境其實都唔容易嘅。係，明白。但係咁我都想講咧，如果你
當你覺得損失嘅嘢好多時候，你就試下感恩，回想你身邊而家擁有嘅嘢啦。除咗呢個損失之外，你其實仲有家人、陽光、健康，你仍然生存緊啊嘛！最緊要係你仍然係當下之中啊嘛。又好難嘅，人係會有個執念噶嘛，同埋佢當下嗰樣嘢困擾佢好容易就因為嗰樣嘢而焦慮噶嘛。冇錯。所以你話要佢放寬心，好難嘅，即係本身點講咧？嗰個人嗰個心理質素咧，佢平時係要叫做係咪訓練咧？定係要有收心咧？嗰個有一個信仰咯，最緊要有一個信仰。係啦，你本身平時有一個信仰啦，或者有收心嗰個狀態咧，一路係其實係調節緊或者喺度鍛鍊緊你個心理質素。咁你面對嗰啲大嘅逆境嘅時候，即係一個大浪咁冚埋你，你先至唔會咁易冧啊！但係如果你咁不嬲個心理質素唔好嘅，有咩風吹草動嘅，咁你就哇個浪未冚埋你，你已經自己跌低咗先啦。其實真係我覺得唔容易嘅。唔容易，所以要求最好有信仰咯，係咯。係啊，即係靠自己係艱難嘅。靠自己真係艱難，真係艱難。我自己譬如有陣時望下 Facebook 睇下啲文章，我見到有啲狀況就唔係幾好咯。係。即係雖然好多嗰啲扮好心靈嗰啲分享咧，但係好多時候我見到而家有啲可能有啲係簡體字嘅，佢哋係冇信仰根基嘅。佢成日係鼓勵一啲人去堅強面對佢人生啊各方面嘅嘢，都係一啲唔係用一種愛心、信心、盼望，即係有基督教或者有佛家慈悲喜捨、慈悲善良智慧嗰種狀態咧，唔係基於呢啲嘅內容咧，去寫一啲嘅建議啊，俾一啲人嘅，而係基於一個無神論嘅狀態，就教你做人要狠心，乜都淨係顧住自己。淨係愛自己，唔好理其他人，或者要對人咧就係要好多嗰啲口黑學啊，好多嗰啲孫子兵法，好多計算啊嗰啲嘢，即係我見到好多呢啲嘢咧，雨後春筍咁樣咧，啲文章咧散晒出嚟，咁好多一陣間又話弘一法師講，一陣間又話呢個講，我心諗係唔係㗎？乜都賴落弘一法師度嘅，係咪亂嚟嘅？即係嗰啲，我覺得大家睇到要小心分辨咯。係啊，即係有啲人好中意睇 Facebook 㗎嘛，我都知。咁間唔中意佢有啲勵志嘅內容係好好嘅，我覺得。係啊。即係自己睇到都覺得啊，都幾好喎，幾幫到喎。但係有問題嘅，基於冇信仰寫出嚟嘅嘢咧，嗰個點講咧？你唔可以話佢立心不良，只不過佢哋喺一個無神論嘅國家，嗰啲人寫啲嘢出嚟，嗰啲思維本身係扭曲咗。係啦，扭曲咗。所以係基於一種叫做咩咧？相對比較自私啊，好自私嘅狀態去寫出嚟，寫啲 point 全部都係相對係自私啲，我覺得就唔健康咯。係。咁你哋如果去聽呢啲嘢，或者網上聽好多呢啲嘢，自己要小心咯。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咁如果你問我，我就不嬲都係咁噶啦。即係點講咧？冇人中意逆境嘅嚇，講到尾先啊嚇！但係佢要你去經歷嘅時候，我呢段日子有一種體悟嘅，就係順住個逆境去走咯。你就講翻聖嚴師傅，你自己讀啦。好啊！聖嚴師傅咧講過喎，喺外在嘅環境越係唔不景氣嘅時候咧，個人越要保持身心健康。咁身心健康嘅方法好多種啊，曬下太陽啊，跑下步啊，諗多啲正面嘅嘢咯，做咗啲利益於他人嘅事咧，你自己都會變成一個正面啲嘅人嘅喎。吸收多啲正面嘅嘢，唔好諗太多負面嘅嘢，其實對自己生命都有幫助嘅。阿師姐，你覺得啱唔啱咧？
聖嚴師傅講啲嘢梗係啱啦。唔係，即係你又覺得你會自己會做啲咩保持身心健康嘅事咧？如果大路嘅，係或者即係人人都啱用嘅，應該係一啲好嘅方法嘅，就頭先你講嗰啲啦。曬太陽啦，盡量出去接觸多啲陽光啦，因為曬太陽令我哋吸收多啲維他命 D 啊，同埋個人冇咁容易抑鬱嘅，真係好啲嘅，同埋會夜晚好瞓啲嘅，即係日頭特別係上晝曬完太陽，夜晚係會好瞓啲嘅。另一樣嘢就係唔好去諗咯，試下俾自己放空。係啊。放空，即係唔好喺嗰件事不停喺度諗啊，喺度轉牛角尖咯。即係我覺得唔諗係個問題就唔存在。唔係，我自己會點睇咧？即係如果個問題嚟咧，我由得你出現先，我唔俾任何情緒落去，我由得我接觸喺呢個事件上，我完成咗，我解決呢件事件先。咁佢其實跟住你再接做其他事件嘅時候，呢件事件已經係輕輕咁大過咗啦。呢個都係一個好方法嘅。係咯。我自己即係如果經歷呢啲咁嘅狀態，我會隨住嗰個浪去走咯。係。有陣時你如果點講咧？逆境嚟嘅時候，你用嗰啲好反抗嘅情緒咧、心態去面對，你自己仲辛苦嘅。反而有陣時可能你隨住個浪咧，去生存咧，你會冇咁辛苦嘅。即係等於你之前話：哇，師姐你勁喎，點解你咁樣嘅可以？我咪同你講啊，嘿，佢哋咪搞咯。OK，我唔需要同你講噶，我唔需要一定踢爆揭穿某啲嘢噶，咪陪你演戲咯。你做得咁差，我陪你演幾場咯。咁我演完之後，好啦，夠鐘啦，你演夠啦嘛，咁咪拜拜咯。咁你拜拜，我咪拜拜咯，咪轉身咯。咁如果你覺得哇頂唔順我，你咁樣你都得嘅。其實你問我有冇憤怒，梗係好憤怒啦，裏邊好憤怒。好激氣，但我好快就會將呢一種感覺放到好輕咯，唔好睇重佢咯，唔好俾佢牽住走啊！唔好俾佢牽住走咯。同埋你覺得，其實我生活裏邊仲有好多嘢好值得我去花時間、花精神、花力量去處理。我使乜理呢啲人啫？即係轉身走咗，去搞你搞夠啦嘛！佢哋嚟親都係半年㗎啦，收錢嚟搞你，半年夠鐘就走㗎啦。佢一定諗辦法走嘅，總之佢哋咧一定諗辦法全身而退嘅。咁 OK，咁呢邊又冇咩損傷，自己又冇咩損傷，咁咪算咯。即係我係咁樣阿 Q 啲咯。你可以話我蠢嘅，唔係嘅，咁樣會自己舒服啲。最緊要嚟揾一個想自己舒服嘅方法咧，去面對呢件事啦嘛。因為咧，人哋嘅眼光咧，你唔需要點理，因為受緊嗰個感受嗰個係你，真真實實嗰個係你啊嘛。你應該揀一個自己適合自己嘅方法嘅。因為其實即係你面對呢啲環境，或者你面對嗰啲好變態嘅人嚟搞你嗰種狀況，其實我都同你講過咧，嗰種感覺好似打機過關咁樣咯。佢唔會停㗎喎。係啊，係啊，佢唔會停㗎喎，過完一關又一關咁樣不停咁樣令到你冇得休息啊。不過師姐可以用一陽指，係嘛？即係你講啲惡毒留言啊，嗰啲冇水平嘅留言啊，侮辱性嗰啲啊，師姐可以一陽指掃走你哋啊。所以其實係你哋都唔使多做太多餘嘢嘅，係。對家嗰邊啊？係啊。佢知我不嬲用一陽指送佢哋黑洞，佢哋好多時候都唔會再喺留言板度嘥時間㗎啦。咁但係間唔中都會有啲嘅，即係有啲癲嘅，佢或者有啲益夫成狂嗰啲，唔知係咪定益乜嘢成狂嗰啲，益教主成狂嗰啲，佢哋會間唔中咪走嚟遞下你咯，喺度揾人咯，尋人咯，成日都要喺度尋人咯，唔知做乜鬼咯。但係其實我覺得係特登嘅，想挑起你啲唔高興、唔開心嘅情緒啫。咁我見到呢啲我都係一陽指送佢去黑洞嘅。咁但係如果近日仲有一啲古靈精怪留言嗰啲咧，佢應該係新嚟嘅，唔知道我呢度啲風格嘅。咁我心情好咪鬧下佢兩句咯，心情唔好或者好忙啊唔得閒啊，一陽指送你黑洞算啦。有啲人佢好奇怪，佢心諗咦佢留咗言未出街嘅。咁佢會留多幾次啊！我咪好啊！你留多幾次，我咪
1、2、3、4次一陽指咁樣送走你。係啦，咁以前好誇張嗰啲就冇乜咯。係，而家好啲啦，托賴啦。咁而家你舒服啦。咁師姐呢個一陽指係一個解決方法喎。咁每個人都有一個，總有一個。咁有啲人會覺得你唔啱咯。你做咩唔俾我哋言論自由啊？哦，咁你咪自己開個 YouTube 講咯，Facebook、YouTube、Instagram 隨便你講㗎。但係你用緊人哋個平台講嘢，咁唔該你尊重下人先。尊重係互相㗎，你要記住啊！我其實都有解釋過啦，即係如果啲唔係好過分嘅留言嘅，唔係好人身攻擊嘅，你都會俾佢留低啊。佢可以發表佢嘅言論嘅，佢有言論自由嘅，的而且確。但係後尾我發現一種狀態咧，如果係有啲人佢係刻意咧做一啲留言咧，係引導後邊啲人排隊嚟喺度講嘢啊，或者係想喺度挑起一啲紛爭嘅事端啊、人身攻擊啊，慢慢咁你就好似製造咗個空間咧，俾佢哋喺度講嘢，喺度接龍咁，後邊嗰啲喺度接龍咁樣。咁你咪將佢哋嗰啲衰嘅嘢，或者呢啲人佢喺網絡度中意做鍵盤戰士，覺得自己冇人睇到佢啊，匿喺個手機，匿喺個電腦後邊，去亂撳，去到每一個網台亂撳鬧人都得嘅。咁我覺得，你覺得你去人哋啲網台可以亂撳肆無忌憚嘅鬧人，我都有權俾你喺度講嘢嘅啫。係冇錯。啱唔啱先？咁我要維護翻我嘅留言板嘅空間。即係嗰個平靜啊，唔好喺度騷擾其他人，或者有啲惡毒嘅嘢喺呢度咁樣，即係嗰粒啲惡毒嘅嘢好似粒種子咁嘅，有陣時我就唔想喺度俾佢哋粒種子喺度發芽生根啊、蔓延啊，咁所以就一陽指去解決係最好咯。係啦，咁師姐又揾到啲方法，令到自己心情好過啲啊，同埋即係佢面對咗之後咧，佢又有個行動去做，做完就完全冇事㗎啦。咁即係放下咗呢個咁嘅麻煩嘢啦。咁如果大家遇到麻煩嘢，咪好似師姐咁樣咯，揾一個方法處理佢之後，令自己好過、開心翻先緊要啊嘛。最緊要自己心情好啊。唔係個個人得㗎，好多人佢會話執着啊嘛。好多人佢會執着佢要報仇啊。係要發泄嗰個怒火係咪？我唔知點講啦。總之有啲人佢係俾人咁樣傷害咗，或者欺騙咗，或者騙子或者入嚟搗亂玩你一輪，或者對家派嚟搞你咁樣，派好多間諜嚟不停喺度搗亂咁樣。佢即係佢始終會穿煲啦。時間係最好嘅證明㗎嘛。即係日久見人心就係咁解啦。時間耐咗，所有嘢就會睇得清清楚楚。係同埋咧，大家記住，突然間有個人對你阿諛奉承、關心體貼嘅咧，你俾多啲時間睇下先，千祈唔好咁輕易就將你嘅一切交俾佢，或者同佢交心，因為觀其言咧，聽其人觀其言呢個咧，古今中外，古今到依家都係非常非常係有用嘅，係咯。無事獻殷勤都係非奸即盜咯，係啊，即係你話對你好嘅朋友識得耐嘅就唔同啊嘛，係啊，即係你有時間去交流過，有時間或者有嗰個友誼基礎。去唔同啊嘛，但係學你話齋失驚無神埋嚟嗰啲，係啦，捧到你上天啊！但係而家你喺 YouTube 係好難唔中伏嘅，因為 YouTube 可能好多網友佢可能係變咗，即係佢變咗你 fans 咁樣，咁有啲人佢就會對自己啲網友 fans 就冇咁容易去防備咯。我諗容易出問題就係咁咯。我以前都咁樣瀨嘢啫嘛，即係對家派嚟搞嗰啲，次次都係扮網友噶嘛。佢仲要係寫段由嚟關心你幾年咁樣潛伏，A 失敗咗就有 B、C、D、E 咁樣排隊噶嘛。但係你睇到佢哋做嘢有個 pattern 㗎，全部都係嚟半年就走㗎啦。唔通簽咗證嘅？我收咗錢啊嘛。佢話佢大把錢啊，講俾你聽啦，大把錢啊，1000人嘅隊伍招呼你，使唔使啊？得個幾百 view。AI 唔係咁講喎。AI 唔係咁講。8至7千人睇過喎，你都要。不過算啦，可能 YouTube 個 AI 有啲問題啦，要更新啊，係咪？阿師姐，其實咧，我回想緊，我嗰陣時聽你個節目咧，
咁啲網友我講埋，俾我講埋先好。啲網友唔明啊，點解啲人成日要搞我，開幾個 channel 嚟搞我喺呢度講下啦嚇，趁機。跟住要派人排隊做間諜咁樣扮鬼扮馬，最中意扮神仙咁樣扮上帝、扮耶穌，一陣間又扮呢個扮嗰個扮佛祖嚟搞你。因為有人同我講過，我累到佢冇咗幾百萬燒衣包嘅生意每一年，所以佢就不停咁樣搞你。但係其實我聽翻嗰個節目，你係唔係講佢嘅？你只係啱啱接到嗰個講佢嗰個人之後嗰個台嘅故事嘅啫喎，係唔好彩嘅喎，係你哋根本係誤會咗，唔係佢師姐你搞佢嘅喎，師姐係冇講過一段嘢。咁佢嗰啲善信走嚟揾我求救啊嘛。你只係解釋翻點樣幫到佢哋啫喎，佢冇師姐係冇攻擊過你哋嘅喎，你哋自己搞錯咗啫喎。咁當然你仲有你之前有啲 topic 係好敏感㗎啦，19年唔係你開頭嗰啲片咧，有啲係篤中人哋嗰個死穴嘅，天滅赤蛇。係啊，天滅赤蛇。好嘢，到咗台啦。唔係係好多人都知道咧，諗翻咧係真嘅，係你真係篤中咗人哋嗰陣時嗰個不起人嘅分口碗嘅，天滅赤蛇啊嘛，係咪？係咪？你以為佢係龍啊？係啊，嗰啲人驚啊嘛，嗰啲人諗錯咗啊嘛，咁咪有心排隊搞你咯。咁而家都佢係唔係嗰個部門你都唔知，我覺得係私怨。係私怨加公都得噶嘛，在公在私都啱啱好啦，撞埋嚟。我咁佢講咗啦，佢大把錢搞喎。係啊，不過而家都今年就報應年，咁你做咁多壞嘢咧，你都小心啲衰嘢嗰啲。唔係啊，有人講過啊，佢就算唔為錢，就算冇錢收啦，上面斷水喉啦，生水喉啦，佢因為憎你，佢都可以搞你。但係佢今年係報應年嚟嘅。今年係報應之年嘅意思。回力標啊嘛，你出咗個回力標，你隨時要收翻㗎。交俾個天咯。係。交俾個天啦。地水火風啊，一齊嚟啊！真係好笑，真係。都唔好咁講，咁師姐都忍受咗好耐㗎啦，其實都好叻㗎，師姐已經。係咪因為師姐你咁你開我諗翻我講翻啦，之前。師姐，我啱啱聽你節目嗰陣時咧，我都覺得呢個節目好大膽嘅，講呢句説話，講呢個天滅赤蛇。咁啊之後睇落去啦，咁啊知你講佛法嘅喎。因為其實我都係聽你由講八字真言開始啦，咁啊一路都有修持呢個真言嘅。咁呢個真言咧，咁我最近都分享咗俾我一個朋友啦，我朋友受咗好大嘅冤屈啦，怨氣俾人誣陷啦，又搞到佢嘅家人都受牽連，啲經歷同有啲似。係啲似，佢其實佢最冤屈最恨係咩咧？有啲人佢發現咗人哋嗰啲秘密，但係佢冇講到出去嘅。但係有啲人要逼佢同佢做呢一樣咧，佢覺得唔應該做嘅事咧，就搞埋佢屋企人。佢怨氣好大㗎，佢真係好唔開心。即係我可以咁講，即係如果你有心水清，你完全 feel 到嗰個怒火係停唔到嘅。咁我有咩方法幫佢咧？我嗰陣時睇到佢咁樣咧，佢唔係將個怨恨咧發喺人度，發喺自己度啊！個身體越嚟越瘦啊，越嚟越弱啊，又易病啊。咁我就將八字真言咧就教咗俾佢。咁佢有修行。非常之好啊，功德無量。唔好咁講，係佛菩薩創造呢個姻緣，係與佛有緣，係啦。咁佢都修持啦，都而家開始真係個人係鬆翻好多嘅，講嘢係爽咗好多嘅。咁啊，梗係跟住文殊師利菩薩啦，同埋師姐嘅功勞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冇信仰嘅，都可以念呢個真言嘅喎，師姐係咪啊？文殊師利菩薩呢個八字最勝大威德心真言，佢嘅喺佛經裡面講咧好咧。本師釋迦牟尼佛講過，修持呢個真言嘅人咧，福德係無量無邊嘅。佢曾經講過，福德甚大，說不能盡。我希望你如果覺得你喺逆境，或者你係喺
好抑鬱、好憤怒，係唔知點做嘅情況下，試下用心練呢個真言啦，係咪啊，師姐？係啊，呢個真言可以都調節我哋嘅情緒啊、身心嘅。咁如果日子有功，如果你成日好容易惹埋啲小人咧，都可以防小人嘅噃。嗯。咁即係唔係淨係護國息災啊？防地震啊，即係嗰啲係一啲即係好大嘅大事啊，國家嗰啲問題啊。但係其實即係細到我哋生活裏邊，自己嘅生活裏邊，親人啊，如果你練得多，其實嗰個涵蓋力都係可以涵蓋成個家族嘅。但係真係要誠心修持咯，你就冇諗住你係世尊，我念一句八字真言，我成個家族100人都即刻就受保護。冇可能，世尊只係一個。即係有啲人佢哋係好無知噶嘛，佢諗住啊念一次就得噶啦嘛，即係你唔係睇開 Harry Potter 啊，記住，唔係嗰啲揸住支棒念一次，跟住就咚，跟住嗰個人咧就變咗個神仙，或者神仙就變咗怪獸，唔係咁樣。唔係嗰啲咯，唔係卡通片嗰啲咯，或者嗰啲小説嗰啲內容咯。當你人哋講一句成功嗰個咒語神，就可能練咗人哋1000萬次㗎啦，人哋已經係訓練咗自己1000萬次㗎啦。因為咒語真言嗰個力量咧係累積性嘅，有啲可能唔係你今生嘅，可能你累世有修過，咁你練過嘅時候，可能都係帶咗一啲嘅，你練嗰個真言嗰個力量，學你話齋。冇錯。咁嚟到你今生，你又再有緣再修，咁就其實係一路積上去咧，疊加上去咯。咁所以點解唔同嘅人咧去修真言法門咧？佢個根氣唔同啦，同埋佢可以即係大家念真言嗰個喺佢身上發揮嗰個效用或者功效咧，唔同嘅人可能係可以差好遠嘅。嗯，會係咁樣。係啊，有啊，我教啲同事念咧，有啲真係啱啱念完3分鐘之後唔記得㗎，完全唔記得，唔識讀，就係識嗡。唔出奇，我都曾經輔導過一個女仔，佢嗰陣時我曾經做 promoter 識佢嘅，咁佢喺度隔離賣風扇，我呢邊賣濾水器，咁佢 sell 風扇好叻㗎啦，口齒伶俐，唔係第一日出嚟做，我做咗 sales， 即係做呢啲好耐，佢平時本身都有正職喺 office 做嘢嗰啲，即係都好叻嘅，咁跟住禮拜六日咁樣得閒，可能係做下 promoter 賺下錢咁樣咯。咁佢係我同佢傾偈，佢係。你揾你 sell 得嘢係肯定口齒伶俐啦，企喺啲鋪頭門口 sell 係咪先？即係舉例去風閘門口咁樣整一檔 sell 風扇咁樣。但係我教佢念真言咧，八字真言咧，佢就好似你講咁樣咯。跟住後邊念唔到。係真嘅，真人真事，真人真事。即係突然間好似有啲嘢棘住喺喉嚨咁樣念唔到，好怪喎。就算佢呢一刻咧，佢。你同佢講3次佢識啦，你再5分鐘之後翻埋去咧，佢都係講我啦，唔知佢念乜咩話，跟住佢就會不停問你咩咁。你冇寫俾佢咩？我有寫俾佢都係咁啊。唔係佢根本冇嗰個姻緣，暫時未有嗰個姻緣去念，我自己睇到就係。冇嗰個姻緣去念，冇嗰個。或者係佢未到時候，嗰個姻緣未到。係障礙嚟嘅。係我自己，我當然明白啦，因為我都持咒咗呢個真言，起碼4年都5年啦，差唔多5年啦。咁我都好感恩文殊師嘅菩薩嘅，真係。因為如果你有業障或者有啲好奇怪嘅障礙咧，你係念唔到嘅。八字真言係好得意嘅，但係八字真言當你有一日念到啦，跟住你好誠心再去修持啦，好謙卑啦，咁啊文殊菩薩會繼續加持你，跟住開你嘅智慧，等你喺念真言嘅路上或者學佛法嘅路上咧，就容易啲，有啲慧根去理解多啲嘢。同埋做嘢咧，我都唔知點解而家咧，即係做一啲事，我係睇到佢嘅諗法啊！唔知係咪真言嘅力量？真係我以前係我係諗唔到人哋佢究竟係咩諗法，即係同佢一齊做嘢嘅時候咧，我係睇到佢下一步佢會做啲乜嘢。以前都有分享過啦。如果你誠心修持真言法門嘅，通常如果你去到階段4以上啦，即係以我哋即係之前收翻嚟一啲嘅統計數據，收到階段4以上嘅同修咧，都係會容易有你累世同邊一位佛菩薩同你特別有緣嘅，佢可能親自現身指導你嘅。但係個個人都唔同嘅，因為你唔知你以前嘅歷史啊，你都係冇晒記憶噶嘛。咁所以你講呢一種狀況，
繼續努力修咯，我只係咁講。但係如果你頭先講你呢一種咧，你修咗幾年咧，但係你又係好真心，或者最近都係用真言法門去幫人，亦都喺八字真言裏邊有呢啲咁即係咁好嘅經歷啦，可以咁講。我相信可能喺特殊嘅情況之下，會收到一啲特別嘅狀況，可能有啲神通出現。你呢隻似係他心通，即係正如你前嗰排傾偈咧，譬如之前我喺呢度同翻啲聽眾講啦，其實阿凡哥之前都係睇到一啲預知夢嘅，咁一啲都係一啲災難事件啊、海嘯啊、地震嗰啲嘢，同埋一啲人嗰啲嘅狀況。咁嗰陣時同我講咧，我以為佢講笑喎，佢成日發埋啲怪夢嘅，但係後尾佢再同我再三講咧，嗰啲嘢係有喺現實世界裏邊係有發生到。係有發生到嘅，咁所以到我前嗰排再同佢傾多啲偈咧，發現哇唔係喎，佢講嗰啲嘢係都幾恐怖嘅，即係好似 Brandon Biggs 牧師咁見到一啲狀況，真係佢睇到嗰啲嘢，聽到喺夢裏邊見到嗰啲係亦都有發生嘅。咁所以佢有啲嘢話師姐，我唔敢同你喺節目講啊，唔想啲觀眾驚啊擔心。咁我其實觀察佢一種狀態可能係佢都係慢慢有一啲佛菩薩俾佢一啲特殊嘅神通係慢慢開咗咯，即係譬如你睇到預知夢一啲嘢都算係啦。咁如果你話你最近好多時候同人傾偈或者去輔導人嘅時候，你知道佢個心諗乜嘅，又或者睇到佢前世一啲特別嘅狀況嘅，其實呢啲係慢慢開咗啲他心通咯，我覺得。唉，好彩我咧，我發咗願嘅，我一定會守護我嘅慈心嘅。通常咧佛菩薩如果俾人有一啲特別嘅神通咧，嗰個嘢一定係夠資格，佢先會俾你嘅。如果你係妄求、強求或者心態錯嘅，你收到階段6你都唔會有嘅，真㗎。又或者好似我咁唔求，我唔求㗎，我唔求嘅，我真係唔求㗎。係啦，我唔求嘅，咁咧就你唔覺得唔需要有呢啲嘢俾你去點講咧？令到你更加多嘅叫做乜嘢咧？試探啊！算唔算係試探咧？誘惑啊！都唔係，唔識講咯，唔識講，我唔知點講。總之我唔會刻意去求呢啲嘢，從來都我從來都唔求㗎嚇。我知道辛苦㗎。我踏實去。因為你講過演播師傅其實用一次神通係好辛苦㗎嘛。我嗰時就諗，我千祈唔好啊，咁辛苦。即係佢睇完個神通係好辛苦，你講過㗎嘛。佢唔想喺睇嗰個人嘅古仔嘅裏邊牽涉到其他嘢。同一時間經歷晒裏邊嗰個主角所有喜怒哀樂，唔係淨係主角身邊嗰啲人嗰啲喜怒哀樂嗰當時嘅情緒，佢都要經歷埋，其實係一件好痛苦嘅事。所以唔好求咯，有啲嘢即係當然，如果你去到某啲位，上天覺得想俾你呢樣嘢去幫多啲人，即係佢見你可能修行好好嗰個狀態，嗰個境界好好，念經持咒去到一個好好嘅狀態。佛菩薩俾你，咁梗係可能有你一啲嘅叫做咩咧？使命感啦，即係可能有啲嘢要你幫手做啦，去幫人啦，行菩薩道啦。咁即係因為佛菩薩係唔會貿然俾一個人有神通嘅，即係嗰啲如果冇宗教信仰或者刻意用嗰啲好奇怪嘅方法去打開佢神通，嗰啲係真通定假通你都唔知，定係鬼通。我覺得真係要小心咯。嗰啲人好多時候話自己有神通，養鬼仔，啲鬼仔喺耳邊話俾佢聽嘅啫嘛，你唔好信啊！冇錯。好多都係咁樣嘅根本，即係如果真係嚟自你喺修行裏邊佛法，特別係佛法裏邊而得到嘅神通係好唔簡單咯。我覺得係咯。我真係行善願㗎咋，我真係。係因為你咪睇下台灣啲師兄以前講翻，阿劉師兄都係去到完成階段6。一段好長嘅時間，佢先見到不動明王啫嘛，仲要係若隱若現嘅，唔係成日見到嘅。下一街可能突然間見到不動明王喺前面咁樣，可能守護住佢咧，因為知佢講真言或者佢派佛經，咁好多嗰啲天魔邪神成日追住佢嘅。咁喺呢種情況之下，佛菩薩咪現身保護佢咯。但係就算現身保護佢出現，都係適當嘅時候咯，唔係話你。即係而家點樣睇電視超人電視咁啊？咁變身咁啊出現咁樣，即係唔係話你 call 佢出嚟就 call 嗰隻咯？
錯晒咯。如果啲人係咁樣諗嘅話就係啊係，我都係不自覺咁有嘅啫，即係我嗰啲夢係自我己。知。咁阿凡哥嗰啲特別嘅預知夢啦，又或者佢呢一排突然間有一啲好有啲神通開咗啦，係好多事我同佢傾偈嘅時候係驗證咗嘅，所以呢啲就唔係我哋喺度亂噏嘅。不過我唔知觀眾聽唔聽得明啦，定係你哋都有啲感應到喎，有個留言板講下啦。係留言板講下啦。好。咁但係當然我哋唔希望，唔希望刻意去追求，但係其實追求唔到。追求唔到。即係我覺得普通人，你唔係一個真心信佛修行嘅人，你想收到嗰啲所謂神通，或者你用其他方法、其他信仰，唔得嘅。其實係好驚㗎，開頭你見到呢啲夢嘅時候。但係你開頭以為發夢嘅啫嘛，係啊，你可以講多啲啊喺呢度。咁啊，即係講多啲你嗰啲經驗啊，同埋嗰個轉變啦。你開頭你係即係我記得聽你講係好驚，你係以為發夢嘅啫嘛，你冇諗過係將來會發生噶嘛。係啊，有個係有一個夢咧，我真係可以同你講，台灣咧有唔知2010定22年啦。咁我夜晚發夢見到自己坐咗喺架火車上面，有人㗎，上面有其他人㗎。點知突然間咧，迎面有另一架火車撞埋嚟，我哇！跟住我就彈開咗喺個夢度醒咗，跟住第二台灣火車撞火車，相撞啊，係啊，我真係唔知啊。即係呢個真係預知夢。係啊，仲有一個好深刻，仲有一個好深刻，真係土耳其地震前一晚咧，啱啱念完佛戒，我記得我念真言瞓覺之後咧。我乜都冇諗嘅，但係我見到自己咧，有啲石頭裂個地係咁跌落去，跟住啲石頭裂開，我以為自己跌咗落個平地，點知佢再裂過。哇！咁誇張。係啊。跟住第二日就土耳其地震。真係地震。哇！呢個係幾時㗎？好似21年啊。都係幾年前嘅，即係唔係今年嘅。今年當然有啦，但係嗰啲就唔講得，唔敢講。唔好講咗，我希望。你驚講咗出嚟唔靚，唔係講咗出嚟會靚。我希望唔成真，我希望唔成真，我希望唔成真。咪講咗出嚟，可能唔靚嘅喎。唔好啦，唔好講啦。醜嘅唔靚，好嘅靚啦，最好就。唔好講啦。佢唔敢講啊！佢私底下同我講嘅，都幾恐怖啊嚇。係啊。啊，都似喎，走緊個勢。你話水災啊嘛？係。水災差唔多啦。講唔到嘅。我寫咗呢個月嘅日曆嗰啲資料，但係因為我呢幾日咧有啲感冒唔舒服，錄唔到音。我準備嘅資料其實喺晒台頭，但係唔舒服咧，食嗰啲感冒藥瞓覺咧就錄唔到音。咁其實都係喎，嚟緊呢個月我記得個飛星係五黃東北嗰邊係有一粒水星嘅喎月份，咁咪水災咯。五黃遇到水星咪水災咯。咁咩水災咧？都係講嚟講去嗰啲咩海嘯嗰啲㗎啦，咪地震引發海嘯嗰啲㗎啦。難避啲嘅，因為嚟緊嗰2個月都係夏天啊嘛，巳午未啊嘛，而家巳月啦，巳月之後下一個月就係5月啦，壬午月啦，6月5號到啦嚇，去到7月6、7月7係啦，就係壬午月啦。咁呢個係屬於午火，即係夏天嘅火嘅月份，跟住再下一個就季未。咁嚟緊呢2個月大家可以留意咯，即係少少講。出年丙午，再下一年就係丁未。就係赤馬紅羊劫，即係火旺到爆炸嗰啲日子。咁嚟緊呢2個月咧係壬午同埋季未啦，即係5月同埋未月啦。咁喺你呢個蛇年咧，今年係月字木火好旺啊。咁其實有一種可能性咧，佢就係會出現係預演嚟緊2年赤馬紅羊劫嘅一啲嘅災難，一個序幕，有可能喺下1、2個月會出現嘅，即係由呢個壬午月去到季未月，即係由呢個6月5去到8月7、8月8咁樣咯，呢2個月咯。咁所以大家要留心咯。咁等我狀態好啲，即係個感冒冇成日搞到食嗰藥要瞓覺咧，我就會盡量喺呢一個6月5號之前齊睇日曆嗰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再逐日睇清楚下2個月咧有啲咩日子要注意嘅。咁呢個月其實好多人都認咗數啦，大家見到呢個月係辛字啊嘛。月字辛字2條蛇啦，有蛇喎，啲蛇咪揦嘢咯。重火
越新又相克啦，啲蛇咪出事咯，嗰隻新金咪係嗰啲毒針啊嗰啲嘢咧，有啲人又出嚟氹你打針咯。係。咁嗰啲新金啊攻擊個乙木係頸啊嗰啲，咁咪係咩啊？喉嚨。感冒咪喉嚨啊，刀片梳。應數咯。我啲同事真係啊，應數咯。真係唞咗成個禮拜啊。係嘛？哇！佢講嘢係喊㗎，佢講唔到嘢，痛到。喊，我問佢咩事喊，佢咁樣指住個喉嚨，咁我就知一定好痛。所以大家人多啊地方啊，或者平時你哋成日去嗰啲地方咧，如果你真係諗下避一避先，或者戴足口罩，係做好清潔，係啦，可以唔去嘅就唔好去住，啊最緊要係保重健康啊！咁同埋呢個月屬豬嗰啲都係應該都好大衝擊啦，水火相衝。咁你見到 Elon Musk 都係啦，係啊，好多衝擊啦，無論佢喺白宮嘅工作啊，即係話去 Tesla 嗰邊遭受嗰啲襲擊啊，即係呢個辛字月我諗佢都經歷咗好多嘢啦，自害衝啊嘛。咁另外上一次講唔記得咗講乜啦，嗰個人我計過條數，42歲都係屬豬嘅，咁又係自害衝。42歲人原來 Elon Musk， 唔係佢 Elon Musk 71年嘅，辛亥衝正啦，月薪相克，自害衝。上次我唔記得咗講乜嘢，某一個人又係瀨嘢，42歲，我計翻佢係出事，點解會出事咁大鑊？係42歲咯，屬豬，咁又係自害衝。係啊，地盤嗰個陰公，冇水飲中暑嗰個，中暑冇水飲嗰個工人。咩文米啊？唔記得咗咩張文米係咪？咁係中暑而亡。我睇翻佢42歲，跟住計翻，係咯，屬豬咯。咁變咗屬豬咪害咯，咁咪自害相衝。咁呢個月兩條蛇，兩把火，兩隻自衝一個害。咁你冇水飲，缺水，咁咪出事啦。同埋仲有啲嘢發生嘅，大家要留心咯。我諗就係如果大家有聽翻一啲嘅阿石圖先生咧，最近有啲片咧，我可以講少少啦。其實之前咪成日講咩大停電啊嗰啲嘢嘅，或者銀行啲支付系統出問題嘅。其實我呢邊都發生過，我嗰陣時有冇同你講過？個幾月前咧，我係夜晚咧將我手機過數啊，銀行戶口過落我 Tap and Go 嗰張 credit card 咁樣 Tap and Go 咁樣，我唔知幾多過咗600蚊，我想買嘢俾錢，我每一次買嘢俾錢我就咁樣過去俾錢。過完之後咧，銀行嗰筆數唔見咗 ，Tap and Go 嗰600蚊冇咗，咁我企好我。咁我去俾錢買嘢已經撳唔到錢嘅，跟住原來話我張卡冇錢，因為我平時我好少 check 嘅，因為我信佢係過到噶嘛，因為銀行嗰筆錢係冇咗嘛。咁跟住咧即刻打去問啦，個電話就成日都打唔通，跟住我就再夜少少，再過多1個鐘度，等佢夜啲冇咁多人啦。因為嗰陣時係唔知係晚10點11點，咁你再夜啲可能12點1點冇咁多人啦。打到去問咧。先知啊！我唔係啊，我夜晚黑12點1點去過數，跟住打極都打唔通，我係留翻朝頭早天光醒咗7點零8點鐘先再打，等佢朝頭早呢啲鐘數冇咁多人打通咗咧。佢話係個轉數快嗰度出咗問題啊！係夜晚11點至到天光6點鐘咁長時間都出咗問題。佢喺嗰個時段，所有香港人嘅過嘅數咧都係出咗問題。如果有人特登喺呢支付系統裏邊利用呢個時段錢，套你嘅密碼都得。套乜鬼嘅密碼啫？佢將你哋啲錢唔知轉咗去邊啊，跟住就話轉數快個系統有問題啊！咁所以大家小心翻網上銀行啦，我呢個。因為而家唔止啊，因為最近阿石圖先生就講翻就有啲 case 就係歐洲嗰邊就係有啲咁樣咧信用卡嗰啲問題啦。係啊，我記得我好似聽過。又係出現啲我呢啲咁嘅 case 啦。跟住咧就另外歐洲試過西班牙停電，大停電，咁係好奇怪，跟住又冇乜人報嘅喎，即係冇乜主流傳媒報嘅呢壇嘢係嘛？
有冇人報過？都有少少，有電視都有講嘅。電視機有講。因為佢影響咗人哋嗰個交通翻工嗰個時間啊嘛。啲人係要行搭下車停電咧，佢要喺個地鐵度嗰個管道度慢慢行翻出嚟啊嘛。有講。OK， 咁歐洲已經係有，我知道一個係西班牙，仲有一個唔知咩國家。葡萄牙都係有出現啲咁奇怪嘅大停電。好啦，跟住再嚟就係最近 Elon Musk 嘅 X， 嗱頭先嘅話佢自害衝啦，佢個 X 即係 Twitter 舊嘅 Twitter 俾人攻擊，有一日啲人開唔到，又係停咗唔知幾個鐘，跟住佢即刻翻去救亡啦，就話X 要進入一個叫做緊急狀態啊，定係作戰全面作戰狀態，跟住就即刻嗱聲救翻，唔知點樣咧，就係、唔知半夜定幾個鐘之後咧，先至冇事咧，俾啲用戶用得翻。咁我唔知，因為我唔係成日開 X 嘅。咁但係俾你睇到件事，呢度頭先呢度3件事，就好似嗰啲之前 Deep State 嗰啲 plan 咧，搗亂搞事咧嗰種狀態，佢哋似乎喺度反擊緊，做緊一啲嘢反擊緊。同埋你要睇喎。Elon Musk 咁犀利，而家係最勁係佢噶啦，全個地球啲科技，佢都中招喎，即係佢哋連 Elon Musk 都攻擊到嘅話，咁即係話佢哋背後呢一班嘅人，呢班邪惡族心，佢哋用緊嗰啲科技或者佢用緊攻擊嗰啲嘢係好勁抽嘅，同埋係部署緊。而家頭先你聽到我講嗰幾件事係前菜嚟嘅，係測試嘅，測試冇錯。咁可能喺後邊先至發生一啲嘢。即係可能停電唔知㗎，可能停10日咁樣，真係會發生㗎。咁同埋你諗下，停你10日電你死啦！嗰日因為啲人講啊嘛，同翻阿石圖先生講，我覺得嗰集我都有聽嘅幾句。其實講得幾恐怖，因為啲人話停咗電斷咗網，係又停電又斷網啦。當中我睇到問題。停電斷網之後，我哋就全部溝通唔到，我哋就唔存在啊。仲有虛擬貨幣會可能一炮過冇晒。係啦，因為而家佢睇到個 point 咧，佢哋就係用虛擬貨幣咧嚟到攻擊 Donald Trump，想做低美金啊、美債嗰啲，佢哋係做緊呢樣嘢。咁所以 Donald Trump 同埋美國財長就要諗計仔點樣去應對咯。即係人都知道嗰30幾萬億美金係還唔到嘅嗰啲債，但係你係美國總統唔通你唔做嘢啊？知其不可而為之咯。所以佢咪要之前上任之前咪搞嗰啲。佢自己咪整一隻咩迷因幣嘅，佢老婆同個仔咪喺度玩嘅。佢即係上任總統之前1-2日佢搞呢啲嘢。咁但係石圖先生就評價唔係幾好咯，即係佢覺得佢用呢啲嘢想去救翻美國嗰個國債咧，覺得佢有啲危險咯。咁我都覺得係嘅，因為至於虛擬貨幣太危險啦，一停電一斷網，呢啲咩嚟嘅？唔存在㗎咯喎。斷晒㗎咯喎，即係因為當時啲人同佢傾偈都話：哎呀好恐怖啊！阿陶哥斷咗網，我哋就聽唔到你做節目㗎啦，你個 YouTube 就唔存在。係咯，就一冇，其實係一停電一斷網，冇話咩啦！你1個月，你成個世界變成點咧？其實嗰件事係可以好恐怖㗎。係啊，所以點解要捍衞啲地底電纜啊？要好好保護嗰條海底電纜就係咁解咯。佢如果衛星唔得，水面都可以，水底都可以去嘛。冇咁嘅希望 Elon Musk 加油咯。佢 SpaceX， 佢 Starlink 佢做得好啲，掟晒上去天，我哋全部開通晒，冇互聯網阻隔到㗎咯喎。我哋手機聯到去網就 OK 㗎啦。但係你睇到而家連佢 X 嘅都受攻擊嘅話，連 Elon Musk 都受攻擊嘅話，咁即係睇到佢哋背後嗰班嘅深層政府嗰啲黑客。唔簡單，當然唔簡單，從來都唔簡單。我自己覺得咧，佢哋係由好早嘅年代已經係諗緊方法點樣洗我哋個腦㗎啦。一路都洗緊㗎啦。唔係，即係我話佢用好多種方法，創造好多潮流出嚟，令到你咧揾唔翻自己，俾人帶住咗走啊個心啊。係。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都係我最後希望都係講咩咧？唔係講咩，講你自己遇到困難、遇到逆境，希望你藉著信仰同埋去做多啲對自己有利嘅事，對自己身心有利嘅事、舒服嘅事，
去把握每一分每一秒，好好安喺當，好好喺呢個當下度。我對最後都想問多你一樣嘢。我其實之前諗住喺節目做度講嘅，但係要嗰扎資料要揾翻多啲出嚟先講咧，嗰啲憑記憶記唔到咧，有啲資訊性嘅。就係當時咧 Elon Musk 咧幫阿 Donald Trump 助選嘅時候咧，佢哋曾經喺某一個助選嘅現場咧傾偈嘅，即係後尾拍咗出嚟咧啲相咧擺上網。咁佢會原來講翻阿 Elon Musk 咧，佢話原來創造主揾佢喎，已經喺美國喎，同佢講喎，要佢將一啲好緊要嘅信息同 Donald Trump 講。佢話呢個係佢一生人裏邊最重要，佢要傳遞嘅信息，就係話俾佢聽，佢而家喺美國受緊佢哋美國人嘅保護喎。跟住仲有一樣嘢就係人類要悔改喎。如果一定要人類而家面對咁嘅世界咁多問題咧，唔去悔改，唔去禱告，唔成咧，即係回歸翻正常嘅基督教信仰嚇你自己嘅信仰啦。人類係必定會滅亡嘅，所以點解佢咁緊張，成日都話要做啲嘢去火星就係咁解咯。我問你嘅問題就係、你有冇呢種感應？係咪造物主嚟咗地球啊？答唔到，多啲笑。我可以咁講，最近我祈求嘅嘢係好多都實現到。咁我頭先同你講一樣嘢，感應造物主係咪落咗地球？係咪又道成肉身啊？以前第一次嚟就係耶穌基督啦嚇，道成肉身就係嚟呢個世界啦。我自己覺得，而家係咪又再次道成肉身落咗嚟？肉身我睇唔到，我覺得佢感應緊世界所有嘅嘢，佢喺度睇緊世間嘅嘢。唔係啊，佢係感應緊啊！佢係周圍去用佢。聖經不嬲都咁記載㗎啦，上帝係無所不在、無所不知、無所不能嘅神啊嘛。對唔住，我冇睇聖經。我睇佛經啫嘛。所以呢樣嘢你就唔知，但係你感應到佢係感應緊成個世界所有嘢。係。所以而家咧，你唔覺得咧？而家係變翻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而家咧，反而似真係似以前嘅季節啊！好大分明啊！咩季節啊？即係春夏秋冬啊！分明春夏秋冬啊！夜晚係真係涼翻啲噶嘛？而家比以前嘅夏天夜晚真係涼。而家未正式進入夏天，依家啱啱自月啫嘛，嚟緊先端午節。但係夜晚已經係涼，即似翻以前。你夏天一定下晝好熱，但係去到深夜嘅時候係有翻啲風啊嘛。即係我覺得好似有一啲嘢推動緊咯。我希望呢個係正。你呢個係同地理嗰個環境有關嘅喎。以前點解夏天咁熱，就係因為深圳啊、廣州好多工廠，而家就咁就啲嘢吹晒過嚟。係啊。咁而家嗰邊停咗好多。咁我哋呢邊咪涼快咯。又美麗又涼快，都有呢個道理，都有啲道理。咁我自己覺得我就禮佛嘅，咁我都相信有神嘅。即係喺我眼中，我都知係有創造神嘅。創造主。創造神係。咁你覺得佢會唔會係講下咧？定係撞鬼咧？冇理由撞鬼啊！佢而家佢做嘅嘢舉足輕重啊！對呢個地球個文明啊、科技嘅發展。我可能要睇翻嗰段片先。哇！好難揾喎，石圖先生日日都出片，日日都做成2個鐘，跟住再剪嗰啲細細嘅。咁我當然寄望。要揾就難揾。咁我當然寄望係神帶個信息俾佢落嚟，做一啲利益我哋嘅嘢，或者帶我哋一個新嘅方向。我自己覺得咧，新舊嘅方向都好，最緊要保持善良。善良你就有福啦，善良你就係最安心嗰個啦。善良都係嘅。係冇錯。冇錯嘅。好，感謝師姐嚇。有冇補充？我冇啦。不如念一次八字真言先啦，師姐，結束今日嘅節目啦，好嘛？有冇人有抄錯八字真言啊？罰抄啊！
好耐冇玩罰抄。唔會嘅。邊個再寫就八字真言嗰4隻字，同我罰抄108次唔該。其實亦應該抄嘅。係啊，我以前係抄㗎，啱啱開始嗰陣時。我以前都係嘅，啲網友要揾我問嘢咧，要答問題嘅。咁後尾應該係要抄下真言先。係。咁樣即係做咗個攔截咧，就嗰啲妖魔鬼怪搞你冇咁。唔係其實佢一定冇咁嘅心抄108次，或者你叫佢念，佢更加唔會念108次啦。佢啲邪魔點會念到真言啫？念下條脷咪麻痹咯，念得到嘅咩？咁佢一定唔會念噶啦，唔通叫你念啊？你幫我念一念完，我要 send 個電郵俾佢噶嘛？係，哦。咁有機心啊！咁乜都做得出。唔係我都希望呢個真言係令佢提升智慧咧，感化到佢佛法無邊嘅能力。仲有咧？所以我喺呢度再講少少。所有做壞事嘅人，天係睇到，地係睇到，佛菩薩都睇到。你如果你繼續去害人，繼續去維護呢個我哋嘅人間，菩薩一定會出手嘅。你唔好諗住呢一刻過到，下一刻你就要還啊！啱啊！因果真實不虛。好，師姐，咁你話念真言？咪就係等你講啊嘛，1、2、3啊嘛。我哋念3次係。係冇錯。好啦，我哋最後一齊念3次八字真言啦，1、2、3。Om Avirahom Kachala。Om Avirahom Kachala。Om Avirahom Kachala。香港人加油 ！Donald Trump 總統加油！我哋下集見，拜拜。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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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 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